10零歲開始做咯。一做就好嘅，後生仔做生行就好過你做寫字樓。錢又揾到啲嘅，唔係好多咯。食個飯先，有雞有菜有飯。哎呀！今集就包埋後面嘅門框啦。呢邊仲衰，比較大啊。咁就補下先，做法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呢度咧，因為對面已經塞好咗，所以呢邊就簡單啲，就簡單補平。補呢邊輕輕鬆鬆就搞掂啦，裝返條膠角，最尾再批一批。咁就完成啦〜